呢個粉紫系列有冇中意啊？好冰啊，冰到一個係咪好鮮嘅粉紫系列啊？我好中意呢種粉紫調啊！嗱，中意呢種粉紫調嘅姐姐睇過嚟啊，個顏色又好睇，係咪啊？顏色調又好睇，你哋中意啲咁粉紫嘅可以揀呢個。有冇中意啲咁粉紫嘅姐姐？啊，中意粉紫調嘅姐姐嚟揀呢個，呢個好睇，睇這個好看。你哋想入啲粉紫調可以揀呢個。見唔見佢肉感大裝都靚一個？呢個有冇中意嘅姐姐？你睇下呢個肉感大裝好好睇啊！底裝很細嘅，這個又起冰。有冇中意冰粉紫調啊？好靚一條鮮裙，係咪啊？我哋睇下啲粉紫系列幾靚，打燈唔失色㗎吓。你係中意粉紫調嚟揀一隻？有中意粉紫姐姐們，你揀呢個喎，呢個好睇啊！你中意粉紫調嘅，你揀隻，呢隻好靚啊！隻款式9.7嘅尺寸喎，呢個哇9.7嘅尺寸要啊！你拍呢隻款式，中意嘅姐你拆啊！哇，呢個諗唔到喎，你睇咁鮮紫，覺唔覺？冰粉紫調，我中意呢隻色調啊！我中意呢個色調啊嘛，成個色調好好睇，一個冰啲嘅23432啦，價錢去到係1888元。呢個冰粉紫調嘅手串啦，去到10個尺寸啦，9.8，快10嘅一個尺寸啦，你想要一啲嘅款式嘅姐姐嚟拍。呢啲嘅23432，價錢係1888元，1888元，中意姐嚟拍，喜歡嘅姐嚟衝。呢啲嘅23432，價錢1888，中意嘅姐嚟拍，喜歡嘅姐嚟衝。咁呢個就過啦，想要咩款式嘅姐打出嚟公屏啦，想啲木珠款式啊，呢個啊，呢個超靚。呢個有冇中意姐姐黑檀啊？希坦有冇中意呢種款式嘅姐姐？嗱，有中意呢種款式嘅姐姐嚟拍。有冇戴過木珠嘅姐姐們啊？嗱，有一個黑檀嘅一個款式啊。咦，這個係兩圈喎，兩圈啊，上面做翻啲咁樣嘅啦，菩提根嘅，見唔見啊？搭埋啲咁樣嘅和田玉。成個尺寸係6嘅尺寸咯，呢個有冇中意嘅姐姐？黑檀又可以講係紫光檀，呢個有冇啱嘅姐姐？嗱，見唔見啊？佢呢個咧黑檀佢密度會比較高啊，佢入水就會即沉噶啦，就係一個係嘛硬度嘅一個普通嘅檀木啦。佢唔容易裂啊！佢呢種木咧唔容易係嘛裂啊變形啊！佢會有一種咁樣嘅氣味咧，係清淡嘅乾澀味、乾澀味。佢冇話嗰啲係咪好濃郁嘅啲奶香味、藥味冇啊，冇啊！同嗰啲沉香同埋二指檀有區別咯，乾淡嘅乾澀味啦。嗱，佢呢個係越盤越黑亮噶，底色係唔會變嘅，都係呢個黑檀色咯，見唔見啊？希檀嘅顏色咯，嗱又係好有性價比嘅一個文玩嘅一個木料啦，係嘛？你哋可以去拍翻隻呢啲喎，同埋佢寓意都好好嘅黑檀，佢係一個係咪辟邪擋災、百毒不侵嘅一個啦，係嘛？佛教入邊咧。佢呢個係聖木嚟嘅，專門係吸收一個負能量嘅、負面負能量嘅，可以隨身咁去佩戴，化解小人啦、是非波折啦，係嘛？鎮宅護身嘅一個啦。同埋咧，佢都會比較適合嘛，去打坐啊、冥想啊、日常嘅解壓啦。嗱，男女唔分男女戴啊嚇，呢啲款式邊個戴都得，戴住呢兩個見唔見啊？兩圈嘅，你哋想要一種款式嘅自己去拍，
想要呢種款式嘅自己嚟拍。同埋咧，佢呢個黑檀咧又可以係嘛，可以咁樣嘅驅呢個蚊蟲嘅叮咬啦。你要嘅自己嚟沖呢個款式，中意自己嚟拍啊！